羅祥國、陳少棠去得啦，全部都係咧選完舉之後咧，羅祥國有新問題，陳少棠入咗民建聯，呢個許德亮咧可能就覺得民建聯唔知道啊。想問下你哋擔唔擔保咧？今次選完舉之後咧，你哋呢幾位成員咧係可以繼續留翻喺民協，唔會令到民協成為咗呢個二五仔黨或者係特務黨啊？好多謝阿林生問題。咁你陳少棠、許德亮就係選區議會啦，羅祥佢都選區議會嘅。咁今次我哋名單上第一排首位嘅何建基啊，我相信冇人會估，即係會懷疑佢會離開民協㗎啦。呢個情況，咁呢個第一個你嗰個話佢搞嘅會唔會咧？我諗你嘅問題係想問我哋年輕嘅新一代，好似家閒啊、何傳浩生啊，或者邊有楊振宇佢哋係咪對個會嘅有冇承擔嘅問題啊？係咪？承擔係有嘅。講真，我喺民協咧話多唔多話先唔少，其實已經係15年啦，已經喺民協嗰度做咗。咁咧10幾年嚟咧一直都係即係支持民協嘅宗旨係低下階層去打拼。好，唔該晒，承擔係有嘅，好大鑊啦。好，問第二個。好啦，今日咧嚟到黃毓民咧，地頭都係苗鬼攞命㗎，咁都係要即係問下毓民啦。好啊，嗱毓民即係你係名嘴啦，鄭經翰又係名嘴，敖孟靜又係名嘴。鄭經翰入咗立法會之後咧，令人好失望。咁會唔會你哋兩位名嘴入咗立法會之後會報鄭經翰後場會有咩針啊、咩事？第一，鄭經翰嘅表現，我覺得又唔係太差。因為其實佢都幫基層做咗好多嘢，當年反對領匯上市，搞到佢打電話俾我，因為俾人上街2萬人，叫佢鄭大奸，叫佢翻屋企瞓覺，又話要殺死佢，只有長毛同埋我哋去撐佢。因為我覺得佢做啱咗一樣嘢，大家諗下而家住喺公共屋邨嘅人，嗰啲商戶而家係領匯嘅，你所受到嘅痛苦，你諗翻你當年呢個陳鑑林支持呢個領匯上市，你咪火燒心啦，係咪？係咪先？我都未答到名嘴分別嘅先。大班而家要做電台，因為佢覺得政治都係唔啱佢做。我咧喺電台無處容身，俾人掃地出門嘅阿哥，我又冇咁嗰種本事去辦一個 AM 台，就自己做台主，係嘛？我冇啊嘛，咁我仲有咩路行咧？係咪先？所以我退無死所。如果我繼續要為小市民發聲，我繼續要捍衛民主公義，繼續要爭取言論自由，我除咗立法會，我仲有邊條路行啊？係咪啊？好，唔該晒。好，問第二個啦，唔好俾人好，劉生咧，你嘅問題有提及到阿毛小姐，唔知毛小姐想唔想做回應？雖然佢唔係問你嚇。好多謝啦就係話我係名嘴，我從來唔敢擔當呢啲咁樣嘅銜頭嘅，即係2000年。唔係名嘴就唔使答嘅。唔係名嘴就唔使答。好，問第二個。係。好啦，問下自由黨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即係自由黨都好係主角嚟嘅。嗱，頭先講好多關於田北辰嘅攻擊，咁有一個攻擊佢未講嘅就係再培訓局主席。咁再培訓局就係30歲以上失業嘅人咧，都希望再培訓之後有嘢做啦。咁田北辰咧好誇耀佢其中一個喺6月份嘅攻擊就話咧，再培訓局新出咗一個叫做泰拳教練嘅課程啊。30歲人泰拳教練，我而家我都搞唔掂泰拳啦。咁究竟用咗公帑，浪費咗公帑去籌辦泰拳課程，訓練咗啲人，會唔會真係有人可以做咗泰拳老師？有冇人請我哋做泰拳老師啦？咁問咗田北辰，唯有問阿何生。好多謝。我暫代去答呢個問題啦嚇。咁其實咧，可能喺九西呢邊咧就唔係太多人覺得即係泰拳嘅需求。咁喺其他地方咧，我見到有啲年輕嘅女士。有啲年輕女士佢都好中意去練泰拳，點解咧？佢哋可以 keep fit，除咗跳舞啊，除咗去做瑜伽之外咧，而家新興咗咧就係真係去打泰拳嘅。咁所以點解咧引起咗再培訓局裏邊咧，佢哋有啲人諗下，咦？有啲人佢之前係練過泰拳，佢打過泰拳，咁佢哋係咪可以將佢變為一個教練咧？如果做咗教練之後，佢咪可以教呢啲有興趣嘅人咯？咁呢個其中一個路向，呢個係可以行嘅。好，唔該晒。
但係我仍然質疑緊30歲人咧搞唔搞得掂呢個派件呢個行業？點解唔認真啲去搞下一啲實際啲嘅行業啦？同埋咧，我相信咧，一再培訓局一定要改革，就係話點解再培訓局唔肯去教一啲語言嘅課程，而要搞到阿 Miss Paul 呢啲本來諗住從政嘅人去做呢個教師嘅副業啊？好，咁跟住咧又想。嗱，我做教師咧，唔係淨係教小朋友啦，我喺中大教政治系，喺浸大教新聞系，我係由大學生教到小學生嘅。阿盧偉文，你正話就唔俾我講下，我真係唔敢擔當名嘴呢個銜頭。咁但係2000年咧，就中大關信基教授同我講，佢哋政治系咧自己內部有個調查。就話你心目中邊個係名嘴？排第一鄭經翰，排第二黃毓民，排第三係毛孟靜。好，咁你睇假添佢。嗱，你話真係假添佢。關信嘅係你嘅黨魁嚟㗎嘛？唔係2000年都冇公民黨。你點知公民黨由幾時開始籌備成立佢啫？你而家話就話係佢啫，10年前都得啦。哇！10年前，喂，好有遠見，預約微黨推好嘢，真係。佢係2006年10月同我講話意圖組黨嘅。唔係，但係盧偉文，我要答翻你呢個教育嘅問題咯。你正話乜教小朋友都可以做政治家㗎咩？嗱，千祈要記住，政治家係一個層次嚟㗎，係煲呔先自己敢認㗎咋。近代嘅政治家咧，你係羅斯福、丘吉爾，你甚至可以話係蔣介石、毛澤東，隨你嚇。總之係雄才偉略嘅政治人才先至叫做政治家。立法會呢啲咧，政治人好啦嚇，就未成家嘅，係一個層次嚟。好，唔該曬毛主席啊！好多謝。好，咁跟住問下阿華武個陳海峰，呢個問題咧其實咧好難嘅，即係想問下嗱。停車熄匙你就一定贊成㗎啦。咁我唔使揸車，我都係贊成。咁但係你點樣可以向啲的士司機宣傳就話係啊？你喺個車站度逐格按嗰陣，你都可以停車熄匙啊。係啊，啲客人入到去冇冷氣又唔會炸型啦咁樣啦。多謝你提問。我係譚海邦13號嘅候選人。的確咧，環境保護咧同我哋日常生活嘅細節咧，唔係樣樣嘢可以吻合。的確咧，停車熄匙嘅爭議係大嘅。咁而停車熄匙咧，個重要性在於咩咧？大家聽一聽，係因為我哋如果開着引擎而唔喐，所排放嘅污染物咧，等同架車行30公里嘅。所以可想而知停車熄匙嘅重要性。所以咧，我係絕對覺得停車熄匙係應該有立法，不過細節上要考慮多啲。我覺得喺非常炎熱嘅夏天。非常炎夏天係應該可以有輕度嘅豁免，譬如可能去到30度以上，季節性嘅考慮，呢個第一點。第二個考慮咧就係一啲好慢移動嘅車，你個停車即時開時又開翻車，咁呢個污染亦都大嘅，所以咧我都贊成咧係某一啲地區某一啲嘅位置咧係應該酌量豁免，不過呢啲豁免要審慎，因為太多豁免等同於一條法律係冇用嘅。最後多謝大家。